嗱，第一題咧已經係要打3粒星噶啦，因為去到中文去到英文嘅情況咧，嗱呢題我哋睇中英文，點解咧？佢個概念好多時相反咗嘅。以前咧呢個數字入邊10位數字代表嗱，擘大隻眼，10位數字係啊個係字蘇白色啊嘛，記唔記得？蘇白色就話先指後冇啊嘛，記得嘅入頭俾蘇 Sir 睇下先，先指後冇啦，先提及嗰個係10位數字。咁咪10位數字嗰個數值咯，數值咪0.8咯，10位數呢個10分位，sorry，10分位咪呢個咯，冇過分位噶嘛，咪0.8咯。好啦，後冇嘛，後邊呢個10位數字，十位數字咪呢個咯，咪即係80咯。我哋講數值啊嘛，係嘛？數值即係嗰個數字嘅價值，咁8呢個咪10位咪80咯。好啦，咁就計到噶嘛，喺中文入邊嗱，但係而家一變英文咧係相反嘅，幫我抄低啊，不再先指後冇噶啦，不再先指後冇變咗英文。係相反咗嘅。嗱，你見到你成個數學答題概念咧係撈亂咗嘅，係咪好恐怖啊？嗱，中學好多時有呢啲，咁我提醒你，你打3粒星，你記得第一題呢個就係佢問嗱，抄咗先啦，不在先指後冇。How many times the value represented by the tens？藍色呢句説話咧幾多倍啊？關於10位數值嘅幾多倍啊？你抄低埋呢句中文嗱，好重要，呢個好重要嚇，係成個小學概念撈亂咗嘅，因為先提10位啊嘛，原來佢係10位數值的多少倍？咩叫10位數值的多少倍咧？你抄咗呢句説話，咁原本個的係等於乘噶嘛，即係10位數字要乘幾多先等於10分位數值啊？後邊提10分位噶嘛？Is the value represented by tenth digit？tenth digit 係十分位啊嘛，有個 th 咧就代表分啊嘛，小數位啊嘛，嗱都記得啦。咁所以咧10位數值我哋填喺呢度啊，唔該。10位數值咪80咯，80要乘幾多先等於呢個10分位喎？先等於0.8喎。條式係咁樣出㗎喎。如果英文嘅話，明白嘅岌頭俾蘇 Sir 睇下先。呢個超重要，啲小數位是咩 represented by the ten 寫先嗰個咧，所以我哋揾問號啊嘛，佢乘幾多啊嘛。嗱，我哋喺隔離寫，你當方程問號係咪等於0.8 over 80啊？同我哋頭先用中文睇嗰個橫式係咪一樣啊？係咪一樣啊？見到啦，係一樣啊，但係佢個問題嘅先後係調轉咗嘅。嗱，我講多次個問題，佢講咗10位先。但係中文係用10分位先嘅，你再先指後冇咧，你就錯晒㗎啦。所以你要咁樣明白藍色呢句理解到咧，你就即刻做到呢個答案啦。啊，幾多倍啊？有份數有小數咁樣點啊？上邊乘十，下邊乘十咯，變咗800分之8咯。跟住點樣啊？約減咯。跟住點樣啊？啊，你就見到我成日唱嘅歌仔啦。成日唱歌仔係咩啊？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啦？100分1，0.01，1000分1，0.001。哦，記得呢個歌仔舉手俾我睇先，都幾幫到手嘅。100分1，0.01係咪啊？1000分1，0.001嗱，呢個咧即係你已經約簡，你就即刻出到答案啦。上面除8，下邊除8，得唔得？頭先講咗好耐啦，100分1，0.01啊，啱嘅，岌頭俾我睇下先，啱啦，呢個歌都唱埋啦。